陰公喎，一個人喺度食麵啊，肉都冇嘅。有問題啊！我自己煮嘅絕對安全啊！我而家對你好差咩？我煮嘅嘢唔食得咩？唔係你煮嘅嘢唔食得，係我突然間想食清淡啲，得唔得啊？唔得，你唔係咁冇營養嘅。啊，咁點？有啦。哇！係我屋企嘅時候隻雞髀啊！我本身買翻嚟雞髀想俾康寶食㗎，而家熱咗你啦。好過唔好食啦，嚇！佢味道點樣？冇咩其他味道係嘛？OK。啲嘢過期2日應該冇咩事嗬，擺喺雪櫃入邊。你唔好話俾我聽呢嚿嘢過期2日啊！冇事嘅。咁等要熟食過期2日唔吔得㗎啦，真係㗎，會有陣餿味㗎嘛。擺成個禮拜嗰啲臊味已經冇咗啦，怪唔之得你食唔出啦。即係佢保質期係1個禮拜啊？唔係啊，保質期2日啊嘛，只不過擺咗1個禮拜喺雪櫃入邊啊。咁即係點啊？冇事嘅，都冇味嘅，食乾淨佢啊，8個幾人錢㗎，冇晒啊！